大家好啊，咁我叫 Kermit， 咁咧嚟緊咧就會都諗住拍多啲嘅 video 咧，係教大家點樣玩ukulele 嘅。咁其實玩 ukulele 咧，第一樣大家要學嘅咧，即除咗要識點揸、點樣撳之外咧，就要識睇譜，因為咧自學嚟講咧睇譜好緊要。咁 ukulele 咧有專放 ukulele 嘅譜，咁咧就叫四線譜，得四條線嘅啫。OK， 咁我哋咧用咗呢個譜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多啲咧係。可能喺書上邊啦，或者網上邊咧，都揾到好多資源。咁我係自己識彈，咁就可以更加快咁學識點樣去玩 ukulele 啦。同埋嚟緊我嘅教學咧，好多都會有 tab 譜喺下邊，咁啊幫大家。咁啊希望大家依個即係要明咗先。OK， 咁四線譜嚟講咧，我哋咧由上邊數落去嘅，第一行咧就係、是、第一線、第二線、第三線、第四線。咁而我哋睇數字咧。是怎樣看的呢？成份譜我們呢是好像看字一樣的，由左至右這樣看。譬如好像以下這份譜，我們呢就是如果跟著讀的話就是0000123。 OK， 這樣呢其實這些數字是什麼呢？數字就代表我們要按第幾格。譬如呢0的話呢，其實就什麼都不用按，我們叫空弦。其實頭那四個0呢都是空弦來的，我們呢分別就放在OK， 第一線，跟住數落去啦。第二線，第三個係放喺第三線，第四個咧就放喺第二線嘅，係啦。跟住落去咧，見到咧就開始有數字啦，即係除咗零之外，咁啊有一二三啦。咁一二三嚟講咧，第一個一咧就放咗喺第一線啊嘛。咁所以我哋其實係第一線嘅第一格，我哋會咁講嘅。咁跟住咧就係第二線第二格，再之後咧就第三線第三格啦。咁至於究竟我哋點樣去撳嘅話咧，跟住會有詳細嘅講解嘅。而如果大家係知 ukulele 咧係未識 tune 音啦、揸啦，同埋隻手點擺嘅話咧，其實咧可以睇我另外一個 video， 咁咧就係教大家點樣 tune 吉他啦，同埋點樣基本嘅揸法同埋講法嘅。OK， 咁而家就睇一睇點彈先。OK， 好咁樣咧，我哋而家就將頭先講過嘅嘢咧放翻落去咧支吉他嗰度啦。咁頭先講過啦，頭嗰四個零咧，其實空弦啦，即係話我哋嘅左手唔使撳，我哋用右手去撥弦。咁咧就係咧分別係第一線、第二線、第三線同第二線。咁我哋咧 ukulele 咧就係下邊數上嚟嘅，一、二、三、四。咁我哋咧試下咯。咁就我哋咧就係一、二、三、二。OK， 我哋再試一次咯。我哋咧喺個圈同埋咧依個咧中間依個位置啊，一、二、三、二。OK。咁一頭咧，手指公咧拍唔到力嘅時候，我哋可以用呢啲手指咧就拗住呢個琴身呢個位。咁我哋 OK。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就睇一睇啦。跟住之後咧就有啲數字啦。咁第一個數字咧就係咧第一線第一格。咁我哋咧就揾啦。咁啊，第一線第一格，我哋咧用我哋嘅食指咧撳啦，由呢個數嚟第一格。咁啊，彈啦。好啦，跟住咧之後咧就係。第二線第二格，咁啊一二，跟住用中指撳，有一個數一二 ，OK， 第二線第二格，跟住嗰個咧係第三線第三格啦，好啦，咁我哋咧又彈啦 ，OK， 翻嚟啦，咁樣咧嗱，大家頭先見到啦，咁啊 ，OK， 依個音撳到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想教一首歌，咁第一首歌咧，我諗到。其實如果大家有支 ukulele 喺屋企啦，人哋送又好點都好咧，其實第一首歌彈都揾手有啲 meaning 噶啦，係咪先？咁我覺得生日歌係有 meaning 嘅，同埋生日歌咧係好實用嘅，因為你啲 friend 其實 Facebook 咧就好多人生日噶嘛，即係你而家可能睇完咗 video 之後，你自己錄個 video 即刻 post 上去 Facebook 就已經可以幫到你嘅朋友送上祝福啦嘛。咁所以咧，其實咧而家就想教大家咧彈生日歌啦。咁其實咧。我是有印 notes 的嗱，呢度 Happy Birthday to you，OK， 咁樣咧，咁當然啦，唔係睇呢張啦，因為太朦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嚟緊咧又會再去咧教大家點樣彈呢個 Happy Birthday 啦 ，OK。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Happy Birthday，Happy Birthday。好啦，咁跟住咧落嚟咧就係教大家點唱 Happy Birthday 啦。咁樣咧，其實我而家會彈一次嘅。咁基本上你跟到前面嘅嘢嘅話咧，
你哋咧係唔需要再睇緊後面嘅教學啦，可以飛去下一個教學噶啦。因為其實你已經識彈啦，甚至你可以跟助而一齊彈。OK， 試一試啦。就是这样的。好，那我现在慢慢 grow through 一次。OK， 那我看一下，一台 Happy Birthday to you。OK， 那么0020都是在第三线123。OK， 0020。OK， 跟住转去第二线10，我们用食指咁10。跟住第二句了 Happy Birthday 3，无名指 to you。好了，跟住咧00啦 ，Happy。好啊，跟住咧，我哋玩第一線啦，第三格，第二線，第三線，去翻第一線啊 ！Happy birthday to you， 就咁簡單啦。OK。OK， 咁樣希望嗰個 Happy birthday 呢首歌係幫到你啦。咁你都可以將呢首歌咧就送俾你身邊嘅 friend 啦。咁咧。如果你要，唉，唔好成日望下邊。好啦，咁啊，希望嗰個 Happy Birthday 係 OK 啦，你可以送俾你啲 friend 啦。咁如果你要譜嘅話咧，其實可以上翻 Polygon 嗰度咧有譜噶啦。咁另外，我都希望大家支持我啦，因為其實都係啱開始，其實諗咗好耐啊，諗咗差唔多成年。咁但係而家真係開始啊，我繼續拍嘅，真係嘅。咁啊，如果支持我嘅話，做四樣嘢啦，你要 like 呢個片啦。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攞去 follow 我 IG 啦，同埋 like 我個 page 嘅，係 like，OK， 係啦，就係咁。